大家好，我係阿 Wing，我咧係中神多倫多嘅同工，咁好開心今晚咧同大家一齊出席呢一個嘅公開講座啦。咁今晚嘅講座咧係由中神多倫多同埋萬民基督教會咧合辦嘅公開講座。跳出框架，活出公義。咁今晚我哋一齊咧，可以咧一齊去思考咧，教會可以點樣唔停留喺教會嘅堂會活動，而係喺家庭、職場同埋社區裏邊咧，整全咁樣回應上帝嘅呼召。咁我一陣間咧就會介紹兩位講員，不過介紹講員之先咧，我哋不如先一齊祈禱去開始今晚嘅聚會。親愛天父，感謝你俾我哋今晚有呢個機會，一齊去思想，我哋可以點樣喺呢個世界同去活出公義。求聖靈你光照我哋，更新我哋嘅心思意念，使我哋唔單止係作一個聽道嘅人，更加會喺家庭、職場同埋社區實踐福音。求你親自帶領我哋一陣間嘅聚會，親自同我哋說話，引導我哋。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聖名祈求。阿門。好，今晚我哋嘅講員咧就係陳欣怡牧師。陳牧師咧係喺2003年天道神學院道學碩士畢業。畢業之後咧就喺正道浸信會美城堂侍奉。08年陳牧師同陳師母咧一齊係回應上帝嘅呼召，經加拿大浸信會差會被差派到去德國宣教，將福音傳俾由中國大陸去到德國留學嘅大學生同埋學者。之後陳牧師咧就17年陳牧師咧就翻到去多倫多啦，就喺加拿大浸信會差會國際事工總監嘅一個職務去負責侍奉。同年咧，陳牧師亦都喺多倫多大學3一神學院攞到神學博士學位，主修系統神學。陳牧師而家就係正道浸信會美城堂嘅主任牧師。咁我哋除咗陳牧師之外咧，我哋亦都會有小雷牧師做我哋嘅回應嘉賓。小雷牧師就係雷競業博士。雷博士咧就喺中國神學研究院天恩諾佑教席神學科嘅教授，佢亦都係中神多倫多嘅總幹事。雷博士早年係喺 Queen's 同埋 Princeton 度畢業，咁之後亦都喺 Westminster 嘅神學院同埋愛丁堡大學咧攞到道學碩士同埋神學哲學博士學位。咁我想提一提大家咧，我哋今晚嘅聚會咧係會錄影嘅，不過去到 Q&A 咧，我哋就唔會錄影，所以咧 Q&A 大家可以放心問你哋嘅問題。我哋先將時間交俾陳牧師同我哋分享。大家好，我係陳欣怡啊。頭先大頭想嚇親我自己咁即係我唔知點諗啊。錄影都有問過我嘅，但係講到話唔錄影先至係好放心講嘢。我而家咪好大鑊其實咧講公開講座我又即係唔係一個好正式嘅教師嘅，所以咧都唔會話係好 lecture 咁樣去教嘢。不過咧就多啲同大家分享我自己嘅一啲嘅經驗同埋心路歷程啦，可以咁講。咁我哋見到咧，我都有多年牧會，但係咧都做宣教士，咁亦都喺差會入邊有侍奉嘅。咁咧喺話說咧，我2017年由德國翻嚟加拿大，咁做呢一個差會嘅國際總監。咁其實國際總監做咩嘅咧？就係即係喺差會入邊策劃我哋全世界各個唔同嘅宣教工場嘅事工啦，同埋咧主導嗰啲宣教士嘅。咁喺入邊咧，我就好多機會去探望我哋宣教工場，同埋咧有啲宣教士。咁2017年咧嗰一年咧，我就去一個地方叫黎巴嫩。咁去到嗰度咧，我哋有一個宣教嘅事工係喺嗰度係做難民嘅。咁我哋嗰度嘅難民事工咧，其實係一間當地嘅浸信會去做嘅。咁當然就去探呢個浸信會啦。去到嗰度咧，坐低喺牧師嗰個辦公室。見到佢後邊咧有一個組織結構圖 organizational chart。咁太遠啦，睇唔清楚，問下佢，你其實可唔可以攞嚟睇下？佢話可以，我攞嚟睇。咦，我哋一般嘅
organizational chart 就算係加拿大呢啲兩文三語咁複雜嘅情況下，多數都係即係如果我哋浸信會就會有大會啦，下邊有執事會，有牧師，有3個堂會，有理事咩都好啦，都係咁噶嘛。咁佢呢張唔同啊，佢呢張係教會、學校、洗衣店、診所、藥房、食物銀行。哇！你教咩啊？我哋講唔好聽，有少少不務正業啊，係咪啊？咁樣搞教會都得咁，所以我就問呢個名教會咁樣都得？咁當然啦，即係佢哋係我哋喺當地嘅伙伴，又唔可以講嘢咁直嘅。咁我咪問佢，請佢分享下佢哋嘅事工啦。咁佢就開始話俾我哋聽佢哋教會嘅故事啦。咁呢一個咧，原來係一個好特別嘅故事啊！話說呢間教會咧，係喺黎巴嫩一個好細嘅城市喺呢個 Bekaa Valley 嗰邊嘅。咁佢哋佢2001年先開始建立教會，到咗2012年嗰陣時咧，大概有60人左右。咁有人就捐咗一塊地俾佢哋，咁所以佢就好開心啦，就開始咧叫弟兄姊妹，不如咧我哋建堂啦咁咧，所以就有建堂基金，大家奉獻啦咁但係咧嗰陣時咧，啱好前一年佢哋隔離嘅鄰舍就係敍利亞就開始打內戰咁打內戰咧就好多難民開始走過嚟黎巴嫩，咁佢哋好近嘅，我去到嗰度，佢行出教會話嗱，你睇下嗰邊啦，嗰座山嗰個山後邊就敍利亞噶啦，大概就10公里。所以啲難民咧就翻山越嶺就嚟到佢哋，咁第一個嚟到嘅城市就係佢哋呢個城市啦。佢話嗰陣時我哋開始要建堂，但係咧出邊嚟咗好多難民咁其實即係多係咩意思咧我2017年去嘅，咁成個黎巴嫩咧大概有450萬人當中有150萬係難民OK， 咁你知道哇好多喎，真係好多喎，咁好多你都見到係啲難民嘅地方。好多地方都有喺城市入邊，有喺出邊，有喺山區，有度度都有，因為有差唔多1/3嘅人口都係難民咁佢話咁樣我哋見到咁嘅情況咧，又覺得我哋係咪應該為啲難民做啲嘢嘅咧因為都係教會啊嘛，咁佢哋即係離鄉別井嚟到呢度，乜都冇晒啦，咁有好多嘅家人都已經死亡或者揾唔到失散咗嚟到黎巴嫩咧，又冇工做，又冇學返咁，又冇嘢食。不如我哋做啲嘢啦，咁好啦，做啲嘢啦，可以做咩咧？咁不如咧就即係做啲 food bank 咁有啲買啲食物，跟住俾佢哋啦，咁但係咧執事會就有人舉手問問題，咁其實我哋需要幾多食物咁即係你知嗰個 scale 係好大嘅，講緊係數以百萬計，唔係少嘢。咁我哋得60人，因為教會其實即係我買得嚟，你食得1-2個日就已經冇啦喎，冇咁多錢㗎。不過咧就嗰個牧師話，其實我哋都唔係冇錢嘅，因為有建堂基金啊嘛。我話哇，唔知呢個古仔會向邊邊行？有建堂基金，話係啊，其實咧就大家就有好多嘅意見嘅，因為哇建堂基金冇理由攞嚟做其他嘢噶嘛，頂知會啲建堂基金係諗住好開心建堂嘅，其他嘢都喐得，建堂基金係絕對唔得嘅咁但係咧經過一段時間嘅祈禱咧，大家都話不如試下啦，點知需要幾多嘅啫？你唔試你永遠都唔會有個開始嘅咁所以咧佢哋開始買咗第一批嘅食物擺喺度，咁點知擺喺度成個禮拜冇人嚟攞嘅，唔係冇人，係冇人嚟攞啫。佢好奇怪，點解咧？啲食物都擺到壞晒啦，即係點解冇人攞？到星期5下晝就有一位年長嘅難民就嚟揾呢個牧師佢話你係基督教嘅牧師？話係啊，你又係黎巴嫩人，我哋係敍利亞嘅穆斯林，點解你哋要俾食物俾我哋？咁我就唔明啦。咁呢個牧師講啲背景，佢話其實兩個國家雖然係鄰居，但係咧中間有好多個矛盾。曾經喺90年代嗰陣時咧，敍利亞嗰啲軍隊咧都佔領過黎巴嫩，所以咧喺黎巴嫩入邊咧都搶劫有好多即係殺人放火強姦呢啲案嘅咁即係
用我哋嘅比喻就係有啲好似日本仔打中國之後，冇過10年、十幾年，跟住佢哋逃難過嚟啦。咁梗係啦，即係呢啲黎巴嫩人覺得你抵死啦，理得你係咩人種？你敍利亞人就係衰人嚟㗎啦，我點樣幫你咧？仲有另外嘅就係敍利亞大部分都係穆斯林，但係黎巴嫩咧係其中一個中東嘅國家咧，佢係兩個唔同嘅穆斯林嘅派別啦，遜尼派啦同埋什葉派啦，然之後基督教咧大家都和平共處嘅當係所以基督教都係合法。咁但係咧，即係基督教同穆斯林係打仗打到即係成千幾年㗎嘛所以咧宿敵嚟嘅。咁你哋又係基督教，你又係黎巴嫩人，你冇理由要幫我哋㗎，係咪？所以你擺啲食物喺度，我唔知你有咩企圖啊咁樣咁嗰個牧師咪有呢個機會就同佢話其實冇乜企圖嘅，其實咧我哋相信聖經入邊話嘅耶穌就係愛人如己，敵人都要愛嘅，所以我哋見到你哋有需要咪俾你咯咁從嗰一次嘅傾偈之後咧，咁嗰啲難民就陸續嚟攞食物，唔單止攞食物咯，有啲人咧對呢個耶穌有興趣，於是乎咧就去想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你基督教嘅耶穌係點嘅？咁咧啲牧師就開始帶呢啲穆斯林去查經咁咧到咗嗰陣時係2012年啦我去嗰陣時係2017年，5年之後係一個咩景象咧？5年之後佢話我哋教會咧由2012年到2015年嘅有60人，而家增加到600人，即係500幾個都係呢啲敍利亞嘅穆斯林而家信咗主啦而且咧佢哋自己組織好多個小組，因為佢哋住喺佢哋嘅難民營入邊，佢哋難民營入邊都有好多即係穆斯林嗰啲長老咁睇住㗎嘛，你又唔可以好公開嘅就又話我信咗耶穌咁所以咧佢哋有好多個小組都喺自己嗰個帳篷入邊，咁帶領一啲家人或者朋友咧查經。咁呢個教會就訓練咗成30幾個組長，咁有30幾個組喺嗰邊。唔單止咁，而且咧佢哋好多啲難民咧，其實佢哋都係有專業人士嘅入邊有醫生啦，有藥劑師啦，有老師啦。咁既然喺呢個地方喺黎巴嫩要長住，翻唔到去敍利亞喺黎巴嫩咧，佢哋又係非法嘅，即係佢係難民，但係黎巴嫩嘅政府唔俾佢哋任何可以融入黎巴嫩社會嘅機會，小朋友都冇得讀書嘅咁所以咧佢哋就話其實你教會可唔可以辦校咧？我哋可以嚟做老師教佢哋你哋可唔可以咧開個診所咧？我有醫生你可唔可以有呢一個即係藥房咧？因為我哋有藥劑師，同埋咧我哋冇得洗衫，你可唔可以有一個洗衫鋪咁原來呢個故仔係咁樣嘅唔怪之得佢呢間教會嘅 organizational chart 係咁奇異嘅咁最感人咧都係咧我哋去到嗰度你見到咧佢有學校啦，有好大嘅廚房嘅，即係煮飯俾人食，有禮堂，同埋咧佢起咗禮拜堂咯其實咧佢話一開始嗰啲建堂嘅錢用晒㗎啦但係咧神又好有恩典嘅，就係經過呢5年入邊，雖然佢哋 original 嗰啲錢都用晒，但係神又不斷嘅供應俾佢哋有錢。到咗5年之後，佢哋可以起一個其實係一個 multi-purpose 嘅大廈，入邊有學校啦，有廚房啦，然之後都有敬拜嘅地方而且咧佢哋嘅事工咧可以幫助到周圍大概係5000幾個家庭，5000幾個家庭咁我睇完之後咧，我就再問一個問題，就係教會竟然可以咁嘅咩？其實咧我都喺教會都好耐嘅時間㗎啦，由自己信主然之後咧到即係參與侍奉，無論我做理事嗰時，我哋係粵語堂嘅；到我開始做天道畢業之後，我係做英文堂嘅傳道，然之後咧去德國咧，我係向國語嘅團契傳福音嘅粵語、國語、英文嘅都見過。不過咧我都冇見過咁嘅教會。咁我慢慢先開始諗，咦原來即係我會喺一個好有限嘅世界入邊呢個就係一個北美嘅華人教會，即係我有經歷就咁，或者咧西方嘅，因為都去過德國9年咁但係我哋華人教會咧，即係慣咗，我哋教會就係咁樣嘅，我哋敬拜就係咁嘅，我哋嘅 organizational chart 就係咁樣嘅咁
咁但係咧，等我出去睇嘅時候，先發覺，咦，原來教會可以唔係咁樣嘅，或者咁教會可以唔止係咁樣嘅。而當然咧，唔係話間間教會都要好似呢間黎巴嫩教會咁，你又有洗衣房，又有診所咁咁佢哋有特別嘅需要，佢有特別嘅使命，所以先係咁嘅啫嘛，係咪？咁我哋唔需要都係咁。不過俾我開始諗到今日呢個主題就係，其實我有好多嘅無形嘅框架，我自己框咗教會應該係咁嘅。但係如果教會唔一定需要係我習慣咁樣嘅，咁又會點？咁咧，當然我自己咧即係讀神學就係讀呢一個宗教改革嘅神學馬丁路德啊、加爾文啊，咁講開呢啲咧就係成日話所謂 Reformation 就係 reform and ever reforming 啊嘛，已改革咗噶啦。不過咧，我哋要不斷改革咁不過呢個不斷改革就睇下嗰個度數係幾大啦。咁我又覺得有歷史之間歷史嘅教會入邊咧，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有一啲人佢係去打破一啲固有嘅框架，先至成為我哋今日有嘅教會咁好多呢啲人咧，可能你都識啦咁馬丁路德宗教改革，當然咧就開始有呢個教嘅新教，然之後好似約翰維斯里本嚟佢係呢一個聖公會嘅牧師啊嘛，但係咧又唔俾佢嘅牧區喎，於是佢就話 The world is my parish 成個世界都係我嘅牧區啦，咁佢就開始有呢啲戶外嘅報導向一啲藍領階級嘅人報導然之後到宣教，我哋教宣教嘅就話William Carey 啦所以以前咧就係天主教嗰啲有耶穌會去做宣教士啦，嚟咗中國添，但係基督教都唔嚟喎，點解咧？因為佢哋覺得唔需要宣教嘅，直至到 William Carey 呢個英國嘅浸信會嘅牧師，佢話唔係啊，我哋係要去宣教，點解唔去咧？於是乎又差咗自己去印度當然我哋中國人認識嘅大德生啦，大德生嗰陣時都好多宣教士嚟中國嘅，不過佢係開始開發話，不如我哋去到內地啦，所以有中國內地會，同埋咧，不如我哋着啲中國衫啦，又留個清朝嗰啲片啦，又學中文啦，咁開始咗另一種宣教嘅模式咁佢哋咧都打破好多嗰個年代佢哋所有嘅教會嗰個框架先至咧去令到我哋成個全球嘅教會或者宣教事工都有一個唔同嘅理解，係咪？咁當初當然咧，佢哋要咁做都冇好大嘅險嘅因為點解要咁做咧？個個都唔係咁做，唔通得你一個係啱嘅，所有人都錯嘅咩？咁唔係㗎咁但係佢哋都願意。當然啦，我諗佢哋唔係因為要打破框架而打破框架嘅，唔係因為要創新而創新，唔係因為要革命而革命嘅。其實佢哋想做嘅就係佢哋領受咗神俾佢哋嘅使命，佢哋係用一啲唔同嘅方法去完成神俾佢哋嘅使命，係咪？從呢個嘅角度嚟講，我哋要問一個問題就係我哋教會繼續生存落去嗰個目的係乜嘢咧？係咁講翻又分享翻我自己啦，即係頭先都講啦，我喺呢度都好多年㗎啦，咁我一路都係正道浸信會美城堂喺 Mississauga 嘅我哋好多加拿大或者大多市嘅環教會都差唔多咁啦，由一開始咁慢慢建立咗好多人信主首先係粵語堂，跟住又有英文堂，因為細蚊仔大啦，跟住又有國語堂，因為有中國大陸嚟嘅移民啊嘛，咪向佢傳福音啦，咁我哋變成兩文三語啦咁但係咧過去呢一段時間咧，可能你哋教會唔知同我哋點咧？我哋嘅教會咧就係曾經我哋有成500幾人，但係而家咧到300人度變咗咧好多時候人力財力都唔係好夠喎咁成日都要揾人多啲嚟侍奉啦唔夠奉獻啦，大家奉獻啦開理事會執事會有時都話即係如果我哋即係收支不平衡點算咁或者睇下每個禮拜睇下個 bulletin 仲有幾多人嚟今個禮拜又少過上個禮拜咯有啲咧感覺好似我以前嘅職業係做投資嘅我都有啲好似睇緊嗰個投資嘅指數日日都睇，今日升咗好開心下個禮拜又跌咗又唔開心啦咁但係我都問
咁其實即係退一萬步，點解我個教會要存在咧？咁即係呢咁嘅問題大逆不道啦，係咪？即係錄影咗添咁但係即係呢個世界有好多教會噶嘛，係咪？咁喺大多市都有近200間嘅華人教會。咁點解我呢間教會需要存在？除咗話喂，呢係我嘅母會嚟噶嘛，我有感情噶嘛，我梗係想佢繼續存在啦。係冇錯，但係從神嘅角度嚟講，點解呢個教會需要存在？咁呢個 that's the question。咁我覺得可能我哋存在唔係淨係要維持我哋每個星期日有幾多人數啦，係嘛？我係咪有幾多人去侍奉啦？係咪個個人都返團契、返小組？當然呢個都係需要噶啦。弟兄姊妹都要成長嘅，我教會都要增長嘅，係。但係呢個係咪嗰個最終嘅目的？咁有時咧，人哋又覺得，我哋存在咪就要建立教會咯。咁但係建立咗教會，咁又點咧？OK 咁我返到唯一個可能性就係，其實神俾我哋每個教會都應該有使命㗎，係咪？神俾咗我哋每個人都應該有使命㗎。我信咗主得咗救，咁唔通我就喺度等死，等去天堂咩？係咪？神冇俾我去天堂，擺我喺地上，梗係有一啲原因㗎嘛。係咪？咁究竟我哋嘅使命係乜嘢？咁先係一個最重要嘅問題。咁而家我哋啲先人咧，之前講嗰啲，佢哋咧好多時都領受咗神俾佢哋嘅使命，然之後咧為咗呢個使命，所以佢哋願意去打破某一啲嘅框架。咁我自己嘅領受都覺得係喎，咁都係啊。咁我覺得我好想我嘅教會復興，咁但係復興唔一定係返去以前咁樣嘅興旺嗰啲復興。復興係咪去重新係揾到一個神俾我哋嘅使命？我哋嘅教會曾經都有使命㗎，因為Mississauga有唔少個華人講廣東話，但係冇教會，咁我哋就去咗啦。係咪？跟住咧，廣東話人信咗主啦，咁然之後我哋第二代佢哋都需要信主，所以有英文堂啦。跟住又有啲講國語嘅未信主嘅人嚟到 Mississauga，我哋又向佢哋傳福音，咁又有，都係有使命㗎。今日可能我哋以前嗰啲使命都做得唔錯啊，都即係雖然唔係好似最高峰咁多人但係都有幾百人啦。咁其實粵語人、國語人、英文人佢哋都有聽聞福音㗎。咁會唔會神係要我哋仲有另外一啲新嘅使命？係咪永遠都係以前嘅使命就應該係而家嘅使命？咁你見到我咧，我都係由有自己嘅職業到蒙召成為傳道人，做傳道人又蒙召又去到宣教，宣教翻嚟又做宣教差會嘅 executive 然之後咧又翻自己教會做主任牧師。我自己諗翻自己嘅人一生都覺得，即係喺唔同嘅人生階段，神都俾我有唔同嘅使命，我就去做嗰樣嘢。嗰個使命可能係有10年、8年，可能係20年，唔知嘅，每個人都唔同。但係我哋喺唔同嘅人生階段，係咪都係會揾一個究竟神嘅俾我嘅使命係乜嘢？而教會會唔會都有教會嘅人生階段咧？喺呢個階段，我個教會想做應該做嘅係乜嘢？咁喺呢度講少少理論啦，不過唔想講太多嚇。所謂整全嘅使命啦，就係其實可以咁講，整體嘅教會將完整嘅福音帶給整個世界。從宣教士嘅角度梗係啦，即係所有教會入邊嘅人都應該全民皆兵嘅去即係履行神嘅使命嘅。而神呢個大使命咧，就唔係淨係即係當然就有拯救靈魂，但都唔夠嘅，因為耶穌咧佢想做我哋靈魂體嘅主，就唔係淨係靈魂嘅主咁所以咧，佢要拯救我哋靈魂體都要嘅。然之後咧，我哋要將呢個完整嘅福音帶俾全世界。咁喺呢一個嘅大嘅使命嘅框框入邊，我哋可以有我哋具體嘅使命嘅，好似一開始嗰個黎巴嫩嘅教會咁樣，係咪？佢哋嘅切入點係因為佢哋見到有難民嚟，佢覺得佢哋應該去幫助呢啲難民，俾啲食物俾佢哋。OK， 從呢個整體嘅福音嚟講，可能係由人嘅身體嘅需要開始嘅。但係因為佢哋咁樣做法，有佢嘅愛，人哋又對於呢個福音有興趣，咁佢哋又幫助佢哋靈命得救。
即係話佢哋得救啦嚇。然之後咧唔單止係咁，去到幫到佢哋魂嗰方面嘅需要，即係話佢哋係難民，但係佢哋唔係冇用嘅。教會俾佢哋嗰啲 professional 係有機會去發展一啲嘅事工咧，係幫助到佢哋自己嘅難民，所以有診所啊，有洗衣店啊，有學校啊等等，係咪？即係從呢個角度嚟講，原來一間教會可以喺某一個事工上邊好完整嘅幫助到呢個群體嘅靈魂體都有嘅。雖然有先後次序，但係唔係淨係救咗靈魂就唔理你食唔食到嘢。唔係淨係為咗你食飽嘢，但係你以後沉淪咁唔關我事咁，即係唔係咁樣 either or，而係 both 完整嘅一個福音咁啊，問題係我哋可以做到咩？咁喺呢個入邊咧，今日嘅主題當然咧講多啲公義啦咁神俾我哋嘅使命係好多嘅，講唔晒嘅一次嘅聚會入邊。咁點解我係講公義多少少咧？其中一個原因。頭先都講啦，從我自己個人嘅角度，因為我嘅教會咧傳福音就好叻嘅。以前咧就到處去拍門啦，有三福好多人都信主嘅。咁我去做宣教士咧，咁我哋都係從零開始咁樣見到好多人信主，感謝主啦。咁但係咧，好似頭先咁講，嗰個整全嘅使命就唔係淨係即係傳福音，佢就信咗主啦喎。咁我哋要更加完整嘅去照顧到人嘅。完全所有嘅幾方面嘅靈魂體嘅需要噶嘛，係咪？咁從呢個角度，可能咧我個教會我哋需要多啲學習乜嘢係公義活出公義，關懷被忽略與受壓者嘅靈魂體三方面嘅需要啦咁咧當然啦，有好多嘅經文可以講嘅，彌迦書特別啦，係咪？世人啦，亦話指示你何為善，他要向你所要的，無非是行公義、好憐憫、存謙卑的心，與你的神同行。咁咧到後邊申命記啦、以賽亞書啦都有，然之後以西結書咧，我見到呢一段都好難讀喎。大家可以翻去睇下18章5至9，都講得好清楚乜嘢叫做義人。這人是公義的，上邊有好多嘢唔好拜偶像，唔好食祭過偶像嘅嘢，唔好玷污鄰舍嘅妻唔好虧欠人，唔好欠債俾人，搶奪人嘅物件要還俾人，有飢餓嘅人要俾佢食，有冇衫着嘅要俾佢衫着，即係好 complete 一個 list。你有機會可以睇下呢個 list。甚至咧耶穌自己喺呢個路加福音嘅第4章，我哋好多人話呢個係所謂耶穌基督拿撒勒嘅宣言，佢出嚟做事工嘅時候，佢就講佢嚟到拿撒勒，即係佢自己長大嘅地方，安息日佢入咗呢個會堂，攞起呢個聖經嚟讀。有人將以賽亞書俾佢，佢打開到以賽亞書入邊就講話，主的靈在我身上，因為他用膏膏我，叫我傳福音給貧窮的人，差遣我報告被擄的人得釋放，瞎眼嘅得看見，叫那受壓制嘅得自由，報告神悅納人的禧年。於是乎將書捲起來交翻俾執事坐低。然之後咧，大家睇住佢啦，應該開始講道咯。於是佢就講咗全世界最短嗰篇道，就係呢幾個字。佢話：今天這經仍然在你們耳中了。咁就係其實呢個係一個宣言，佢就係以賽亞預言要嚟嗰個彌賽亞，而彌賽亞嚟嘅工作咧就係頭先講。有冇傳福音？有，但係唔止係咁嘅。被擄嘅要釋放，得釋放；瞎眼嘅得看見，叫受壓制嘅得自由等等等等。即係好全面嘅一個福音，而係喺呢個入邊咧，公義活出神嘅公義，就係關懷一啲被忽略嘅、受壓嘅、有需要嘅人。好似咧貧窮嘅人啦、被擄嘅人啦、瞎眼嘅人啦、受壓制嘅人啦。即係好多呢啲。似乎都係一啲佢哋係被忽略嘅，或者而家係受緊欺壓嘅，或者佢哋係一啲 marginalized 被邊緣化嘅人。咁我哋可以做嘅係乜嘢咁咧，我自己咧咪話分享啲見到嘅嘢咧。講兩個好細嘅故事啦第一個就係有一次咧，我有個親戚佢咧。係有一次嚟話，俾本細書仔俾你睇啦，呢個我個仔寫㗎。哇！呢個仔咁叻喎佢哋係香港嘅，
咩書嚟㗎？佢話哦，呢個係關於我仔寫嘅，關於呢啲印用嘅事工嘅。咁係咩？咁當然啦，香港好多姐姐係咪有菲傭印用或者咁講啦，即係更加貼切嘅，佢哋叫做移民工人嘅義工咁 OK， 即係或者英文都有啲人 migrant worker 咁樣嘅，係咪？咁佢哋嘅職業就係即係喺人屋企做家務咁樣咁當然咧有好多人都話原來咧呢個仔咧佢喺平時就接觸到一啲朋友，佢哋係印尼嚟嘅呢啲做家務嘅義工。咁後尾咧啲朋友咧就翻咗去印尼啦。咁佢哋覺得好可惜啦，要 say goodbye。咁但係咧又覺得咦，其實佢哋翻去之後會點咧？咁喺香港咧好多時都會覺得其實我哋請呢啲比較廉價嘅家務嘅工人咧，我哋請得起啦。我哋兩夫婦都要翻工，冇人睇住屋企人啊，咁有人睇住又煮飯俾老人家小朋友食，幾好喎咁但係咧佢哋嘅人工又好低嘅，社會入邊有啲唔同嘅聲音啦，係咪？有啲話咁係咪剝削佢哋啊？咁但係有啲人會覺得喺香港就好低，但係喺印尼咧好多錢噶嘛。咁佢哋寄啲錢翻去老家，其實咧大家都係贏嘅雙贏嘅咁樣咁於是乎呢個年青人咧同佢兩個朋友就話：咁其實係究竟佢哋嘅老家入邊係咩事發生嘅？即係我哋想像佢老家應該好有錢啦咁多錢就喺香港翻去，咁佢哋回咗翻去之後係咪就享福咧？咁所以咧佢哋就開始做一個 project。咁佢哋三個人咧就去到印尼。然之後咧就去訪問一啲翻咗去印尼嘅嗰啲嘅工人咁去佢哋嘅屋企啦做一啲嘅採訪啦research 咁結果咧就寫咗一本書，即係講翻究竟佢哋有冇賺到錢，翻去之後會點樣其實佢哋喺香港工作咁多年，對佢哋嘅家庭生活有乜嘢嘅影響咁等等咁。即係長話短說啦，我又冇時間將成個 report 嗰個結果話俾你聽下。如果你有興趣，事後再問我，再俾你。但係我欣賞嘅就係呢三個年青人，佢願意去 go the extra mile 做一件事，係咪？因為大部分人知道呢啲嘢，可能我哋大家傾偈都會傾下，但係有邊個想花錢花時間走去印尼去探下呢啲曾經喺香港嘅工人咧？唔會噶嘛。係咪咁？所以如果你願意去做，起碼你唔單止係關心，而且你將關心變成一個好具體嘅行動，你可以去做。呢啲個人可以做到嘅，有啲年青人都可以做。咁我哋信徒可唔可以都做咧？咁唔單止係咁啦，當然咧教會都可以做一啲唔同嘅事情嘅。咁我哋又熟悉嘅香港就去另外一個地方啦。就係呢個危地馬拉。咁佢有一次咧去危地馬拉，我哋有宣教士喺嗰度，佢帶我哋去一間教會。咁呢個中間呢個係牧師啦。咁佢喺嗰度，佢就介紹咗教會俾我哋聽。我哋咧平時星期二四晚咧都有晚餐俾啲小朋友，即係少年嘅。咁喺呢度啦，咁師母煮飯啦，咁我哋一齊食飯啦咁樣。咁幾好啊，幾有趣啊！咁我哋都會有啲咁嘅嘢。究竟係為咗乜咧？咁樣咁佢話呢啲好多啲少年人咧。佢好輕描淡寫，其實咧，佢哋因為喺危地馬拉咧，即係你讀到初中咧就再讀上去要俾錢，屋企冇錢咧，於是乎佢哋就唔翻學噶啦，唔翻學咧就喺出邊流離浪蕩啊。咁我喺教會咧就想佢哋入嚟，可以有機會有食到嘢啦，同埋咧聽聞福音啊咁樣。咁佢又揸架麵包車去接佢哋嘅。咁我睇啲相，佢哋都幾好喎咁。完咗之後咧，我哋宣教士就同佢話：其實咧，你知唔知頭先我哋嗰個係咩地方？唔知咪教會咯。佢話呢個區咧係危地馬拉市嗰個黑幫最厲害嘅地方。平時咧，如果唔係有呢個牧師咧，我哋都唔會想入到去呢個地方，非常危險，隨時俾黑幫綁票，你都唔知點解嘅。哇嚇，係咩？我又唔覺得係咁危險。梗係啦，因為呢個牧師。佢喺嗰度好耐，所以嗰啲黑幫咧都好欣賞佢，就唔會喐佢嘅咁樣嚇。咁佢話嘅呢啲小朋友咧，你唔好見到個個都好似好純品啊，個個都係黑幫入邊攞支槍出去
打嚟打去嗰啲少年嚟㗎因為咧佢哋冇學翻咧，咁喺呢啲大城市入邊好容易就俾呢啲幫派咧 recruit 咗去做佢哋嗰啲彈手咁樣嘅咁呢個牧師咧見到原來呢啲青少年係好慘嘅佢就喺呢一個最危險嘅地方開咗間教會，仲請佢哋食晚飯我都服咗佢哇咁樣都得咁其實係要有唔單止有好多愛心，而且你要冒好大嘅險先至可以咁做噶嘛咁但係咧喺呢入邊你又見到咦其實行公義係可以有一個好具體嘅嘢喺度嘅。如果你見到呢啲少年人，你唔想佢哋走呢一條嘅路，咁你梗係要 do something 噶啦，係咪？咁你唔好等第二啲人去 do something政府可以 do something其他人可以 do something， 但係我哋咧，我哋作為教會，作為基督徒，會唔會 do something？ 係咪？好似之前咁樣，如果你見到嗰啲印尼姐姐覺得哇，如果唔公平嘅，咁 someone has to do something， 咁究竟係邊個咧？咁行公義就係話會唔會係我哋咧，或者係我哋教會咧？咁當然翻嚟加拿大啦，加拿大又唔係危地馬拉，加拿大又唔係香港加拿大亦都有好多有需要嘅人加拿大呢度咧，最近咧你見咧好多都係劫車劫屋仲要去到 mall 入邊去打劫嗰啲金鋪話嗰啲同呢啲少年差唔多，我諗都係好年輕嘅。OK， 咁邊個去愛嗰啲嘅年青人？去向佢哋傳福音啦喺呢度咧，亦都好似聯合國咁，因為有好多嘅移民喺呢度，但係亦都有好多非法居民，其中有一啲咧可能係人口販賣嘅 victim 嚟嘅特別係喺呢啲性行業入邊，好多都係俾人哋販賣過嚟嘅。咁我哋有咩教會或者弟兄姊妹咧會關心佢哋咧？咁喺呢度當然有好多難民啦，有好多唔同地方嚟㗎啦，咁我哋會幫幾多人咧？咁呢啲我諗我哋都可以去考慮，其實有乜嘢係一啲公義嘅事工我哋可以做嘅。咁咧最後就喺行公義入邊咧，有一樣嘢我覺得我哋加拿大華人教會可能可以做嘅，或者我教會應該做多啲就係款待咁都係啦。呢幾日大家可能都係即係俾香港嘅新聞即係大埔呢個大火咧，去覺得好震驚，好傷心咁我都識到有朋友佢哋個 auntie 都而家仲未揾翻咁大家都好多祈禱喺入邊但係咧亦都同時見到原來香港啲教會都好快就開放自己嘅門口俾人哋入嚟嘅咁有好快就已經 WhatsApp 入面成個 list咁我諗翻我自己教會嘅，咁原來咧喺我哋教會附近前幾年都有一次嘅 apartment 嘅火災，冇呢個咁犀利，係咪？即係你加拿大嘅 apartment 都冇咁高啦，冇咁多人啦但係都有嘅喎。咁嗰陣時我睇新聞，然之後咧佢哋就政府安排佢哋喺隔離嗰個 community centre 可以住，然之後咧有另外一個西人教會就接咗佢哋走啦咁樣。咁我嗰陣時就諗，咦點解唔係我哋教會咧？我哋教會都好近，真係好近隔兩條街嘅啫嘛。嗰個 community centre 我哋好多人都去嗰度，即係健身pickleball 咁嘅咁但係點解唔係我哋教會咧？我哋好多華人教會都有自己堂子㗎，我都有自己堂子，唔單止有禮堂，仲有 gym， 仲有 basement。即係其實咧，如果真係要容納啲人咧，都唔係冇可能不過有時係咪因為我哋覺得有少少事不關己，可能喺加拿大咧？華人有時覺得，我哋都係新移民嚟嘅啫嘛，咁梗係啲加拿大人嘅教會應該佢哋做過嘢嚟㗎啦。但係有時會忘記，其實我哋都移咗民40-50年，都唔係新移民嚟嘅咧。咁我哋都係加拿大嘅教會，點解我哋唔可以做一啲嘢咧？咁當然啦，有時候你話開放教會做接待咧，都會有啲難處嘅，因為你唔知接待嚟啲咩人喎。佢唔會搞亂檔整污糟咗你教會會唔會咧喺你教會入邊一陣間又唔知吸煙食大麻或者咧你話哇，如果你做一啲人口販賣嗰啲性工作者，佢嚟我教會唔得喎，係咪啊？啲姊妹都及住佢話想點咁 OK， 會唔會我哋驚嘅就係我哋驚呢啲人唔知會點樣影響到我哋教會，於是乎我哋但係當聖經入邊講到我哋要去接待人接待嗰啲寄居嘅，或者係喺我哋入邊嘅鄰舍嘅時候，咁
同我哋有冇咩關係？有冇關係咧？我哋通常都有好靚嘅一個堂字，係咪淨係攞嚟星期日敬拜？當然需要啦，咁但係 what else can we do？咁其中一樣嘢跳過就係咧，我哋自己教會，我哋希望都可以做多啲，因為我哋咧好多年都做英文班，咁而家咧英文班入邊咧就有起碼都10幾20個國家嚟嘅移民難民都有嘅。咁我覺得其實我哋可唔可以從佢哋嗰度得到啲信息，佢哋嘅同族嘅人啊，或者佢哋識嘅親戚嘅朋友啊，佢哋有啲咩人係有需要，其實我哋教會可以幫嘅。雖然佢哋都唔係 Chinese 係咪？都唔係華人，咁但係我哋唔係淨係要幫華人㗎，我哋有冇可能係幫佢哋其中某一啲族裔嘅人去款待佢哋啊，或者咧係做佢哋一啲公義嘅事工，我都喺度諗緊。咁咧時間都好有限啊，我唔講太多啦。但係咧我想分享就係話我希望今日就唔係一個 lecture 啦，而係少少分享自己嘅經驗同埋我自己而家即係希望我哋教會可以做嘅嘢。因為我自己見到嘅嘢，我又覺得我哋嘅教會可唔可以都係做呢啲唔同嘅嘢，跳出某一啲嘅框架，去力行神俾我哋一個新嘅使命。而如果要行出呢個使命，係要我哋做一啲以前冇做過嘢，或者我哋覺得好冒險嘅嘢，我哋又願唔願意做咧？我唔知大家會覺得點啊，但係咧，我都希望陣間我哋大家可以交流下，或者你哋都有啲諗法，你哋想教會可以做乜嘢啊？或者你自己可以做啲乜嘢嘅事工咧？係行公義、好憐憫嘅，好嘛？OK， 好，咁我將時間交俾阿 Ken 啊嘛。OK， 好，咁首先多謝陳牧師嘅分享啦，我試下掹起佢，我想中意有啲自由啲，好唔好企喺嗰度好猛？少少回應啦，回應啲乜嘢咧？咁首先咧，我諗即係想回答下一個問題咧，就係即係 OK 行公義好憐憫，咁我哋點樣即係作為一個個人嚇，即係一個普通嘅基督徒，咁點樣開始去踏上呢個行公義好憐憫嘅路咧？咁我都俾一啲少少 concrete 嘅建議啦嚇。咁第一即係首先就陳牧師都提到嘅嚇，即係我哋係要揾使命啊嘛嚇，即係教會要揾每個堂會要揾自己使命啦，我哋個人基督徒都係要揾自己嘅使命啦嚇，即係神俾我哋嘅使命啊，咁可以係好唔同嘅嚇，即係其實譬如陳牧頭先啊，仲有隻 John 叫佢 John 頭先都提咗好多嘅例子嚇，咁有啲例子可能就我諗我哋冇人敢做嘅，即係好似個牧師咁喺個黑幫我唔知多倫多邊度最危險啊，因為走去喺個黑幫個竇嗰度整間教會，咁我諗我哋大部分人都唔會有咁嘅膽量去做，咁係 OK 嘅嚇，即係你記住咧，首先第一點我要強調咧，行公義好憐憫嘅意思咧，唔係要推舉某啲英雄出嚟嚇，所以個牧師好勁啊，嗰個人走去黑幫咁佢嘅光圈多啲，即係唔係呢樣嘢嚇，係重要嘅 point 即係冇所謂話咩高等啲嘅公義，即係咁黑幫咁啊高等啲啦嚇，即係你去即係去社區中心同個 Ukraine 難民傾下偈咁啊普通啲，即係唔好咁諗嚇，即係總之最重要嘅就係揾翻上主俾我哋嘅使命係乜嘢？我相信上主俾我哋每一個人都能夠喺促進所謂呢個人間一啲公義憐憫，總有啲嘢係可以做。OK， 咁第一點不分高低，第二點 OK， 咁我點樣開始揾我嘅使命咧？嚇，每個人嘅使命都可能唔一樣嘅嚇，譬如我同我太太已經好唔一樣嚇，一會講落去咁我覺得咧，其實就好多嘢。第一點可以做嘅嘢就係留意下新聞咯。即係係啦，有錄影喎呢部分。anyway， 好咁咧就譬如咧，我試過同某啲人傾偈咁樣啊，咁有人就話咧，佢都唔中意睇新聞嘅嚇，即係佢覺得佢咧嗰個生命已經好苦啦嚇，咁所以咧佢夠晒苦啫，佢唔睇新聞嘅，佢得閒咧得時間都係睇下Netflix 啊，睇下 comedy 啊，試個餐懵啊，咁就算㗎啦咁。咁嗱，睇 comedy 冇問題嘅嚇，不過我覺得咧，即係你不睇，
即係唔睇新聞、唔留意，或者就算你唔睇新聞都好，你即係留意下周圍，睇下行下條街望下睇有冇啲人個樣好慘啊咁樣。即係總之，我覺得第一步係 start with 你留意下呢個世界。其實你開始發覺呢個世界好多人喺度掙扎緊啊！你開始唔好淨係睇自己咁樣，唉，即係腰酸背痛，成日都掛住自己腰酸背痛，咁你行唔到公義，即係冇乜憐憫嘅。如果你成日都係睇自己嘅腰酸背痛，咁你要首先留意下世界，或者睇新聞又好，望周圍嘅人去下啲社區中心行下 ，go around 即係 walk around 啊。留意下周圍有啲乜嘢人係好辛苦嘅，經歷緊一啲嘢，或者你覺得社會有啲乜嘢係令你好扎心嘅，即係覺得冇理由嘅，即係哇！今日嘅社會都會發生呢啲嘢嘅，咁即係好似頭先提大埔火災喎，而家香港好多人都好嬲啊！香港都會發生啲咁嘅嘢嘅嚇，即係可以燒死咁多人嘅，係有啲乜嘢令你或者憤怒啊，或者令你覺得真係好扎心嘅嗰樣嘢，嗰個 suffering 同你好近嘅 ，OK 啊？咁你就由嗰樣嘢開始去禱告啦，即係睇下神點樣帶領喺即係你好扎心嗰樣嘢可以 participate。嗱，我提過咧，其實每個人個使命都好唔一樣咯。咁好啦，譬如舉個例，即係我係一個吹水佬啊，用香港人嘅講法嚇，即係我係一個中意諗嘢嘅人，我係一個中學我都參加辯論比賽嚇，即係我係一個比較係所謂喺呢個 discourse 喺呢個言論上我係亦都真係會好扎心嘅，即係我見到有啲人講啲好荒謬嘅説話，我會好嬲嘅咁。咁機緣巧合之後咧，機緣巧合之下，神嘅安排之下，譬如我其中一樣嘅社會參與，我相信都係行公義，其實都係憐憫嘅一樣嘢，就參與明光社啦嚇。咁你明光社其中做一個角色就係做乜咧？我哋就想同啲性小眾有個對話嚇。我成日都即係有機會解釋明光社嘅做嘅嘢咧。我哋唔係要打壓啲性小眾啊，我哋想維護即係傳統嘅家庭價值，但係俾性小眾嘅人喺佢個人空間上有翻佢，即係佢活出佢可以有自由活到佢個人嘅空間，但唔好改變我哋嘅婚姻制度，因為我哋嘅婚姻制度係我哋保護下一代、延續下一代等等嚇。咁我哋嘗試即係保護傳統嘅家庭同埋性小眾嘅個人自由中間畫一個平衡啊。一方面咧係即係去解釋嚇，譬如點解傳統婚姻制度好緊要啊咁。咁嗱，呢個係即係譬如我有參與嘅事工嚇。咁點解會參與事工？因為呢個係我覺得我做得到嘅，我可以睇嗰啲人嘅言論，然之後可以相對平靜地去回應嚇。咁我都有機會同一啲性小眾嘅一啲嘅活動嚇，同啲性小眾嘅人去對話嚇。So far我嘅印象都我諗我都冇即係激到佢哋眼火爆咁都冇嘅嚇，即係可以好和平嘅對話。咁但係我又想提下老婆，成日都提我老婆咁。OK，咁佢就唔係啲即係公開言論好叻嘅人嚇。咁佢其實係一個 social worker 嚟嘅嚇。咁佢不過佢即係結咗婚生咗女咁啊，即係湊女啦，唔到 social worker 啦。咁佢而家做緊啲乜嘢咧？咁佢喺香港佢有幫手一個叫做愛協啊，簡稱愛協嘅組織，就與一啲嘅精神病患康復者嘅人同行嘅一個基督教組織。咁佢做啲嘢做乜嘢咧？有啲小組咯，即係精神康復者有啲嘅小組嚇。咁就佢會參與一個小組啦。咁啊，同嗰啲人傾偈啦，咁樣嚇。咁同啲精神康復者傾偈咧，都需要啲技巧嘅嚇。有時佢哋講嘢可能都係重重複複嗰樣嘢啊，咁樣嚇。咁你需要有啲嘅耐性啊，需要。即係都有啲係啦，有啲方面嘅可以咁講得偉大啲恩賜啦嚇，需要有某方面嘅能力。咁嗱，我覺得譬如我老婆咁同呢啲精神病患者嚟到去與佢哋同行啊，俾佢哋鼓勵。呢個其實既係行公義嚇，因為上主話我哋要照顧嗰啲孤兒寡婦，即係弱者啦。呢啲精神康復者都係某程度啲弱者嚇，即係社會嘅人眼中，特別香港呢個競爭咁劇烈嘅社會。一啲社會眼中呢啲人可能係冇用嘅人嘅，佢唔可以做一啲有壓力嘅工作。咁但係其實喺上主眼中，佢哋唔會因為做唔到工，所以就係冇用嘅人。佢哋係 deserve，佢哋值得有人去關心佢。呢個係公義嚇。
但係同時呢個都係憐憫啊，即係讓佢哋感受到神嘅愛。咁我只係舉話，即係我同我太太係兩個性格好唔同嘅人啦，所以點樣去行公義、好憐憫，都係一啲好唔一樣嘅嘢啊。總之咧，跳出框架都係即係話其實好多嘢行公義咧，唔好諗係一啲一定好複雜，即係或者一啲好點講啊？即係去呢個嘅國會面前示威嚇，即係反對咩不公義法案，即係嗰啲都係行公義。但係好多時其實喺我哋日常生活之中嚇，即係譬如我想舉多個例子嚇，即係譬如另一樣喺香港我有參與嘅事工咧，香港有個叫好爸爸中心嘅。咁咪定期舉辦一啲課程，訓練男性做爸爸。你好奇怪嘅就係即係學揸車都要考牌，做爸爸媽媽就唔使考牌啦。其他真係好多人係唔識做爸爸媽媽。媽媽都通常都會學識嘅，因為媽媽緊張嚇。好多爸爸真係唔識做爸爸㗎。咁我哋即係個好爸爸中心，我都有一啲參與啦。我係佢所謂一個顧問嚇，掛個名咁樣。咁但係有時候啲 talk 我都會講。咁譬如你去幫助社會裏邊啲爸爸好爸爸中心搞啲嘢，唔係淨係俾基督徒嘅嚇，任何爸爸都參與得嘅。你幫助啲爸爸，教佢點樣能夠按住聖經嘅原則去做一個好爸爸。其實呢個都係公義憐憫嘅嘢嚟嘅。點解公義啊？因為即係每一個孩子都 deserve 有一個好嘅爸爸，有一個好嘅媽媽。呢啲都係兒童權益嚟嘅，係咪？咁我哋希望就係香港所有嘅細路仔希望就所有細路仔都有一個好嘅爸爸。咁啊，媽媽可能有第時有好媽媽中心，在第二個機構搞啦。咁我有參與嗰個就係好爸爸中心，因為我係男人啦咁樣。咁係一個嘅公義嘅行為，當然亦都係個憐憫嘅行為啦。咁都總結嗰句都係，即係話由你自己係點嘅人嚇，譬如我係男人，咁咪自然好爸爸啦，我唔會走咗去好媽媽中心㗎嚇。即係你係一個點嘅人，你有啲乜嘢嘅能力，你睇呢個世界有啲乜嘢嘅 suffering，係令你覺得你會覺得緊張，或者你覺得好 close，你覺得你能夠明白呢啲人嘅 suffering 嘅。你能夠有呢啲咁感動嘅時候，咁你咪開始去禱告咯。咁你禱告嘅時候，我諗上主就會俾你睇到，原來有某啲教會、某啲機構，或者可能甚至唔係基督教機構，係做緊某啲嘢去幫助嗰啲有困難嘅人嘅。咁然之後你再去求問，係唔係有啲嘢我都可以參與咧？咁希望都係一啲實際嘅建議啦嚇，幫助大家去諗下嚇點樣開始去慢慢踏出呢個行公義、好憐憫嘅路。好，我哋有一種問答嘅時間係。